我上網咧見到次卡華啊，但我好得意，我望到真係好想買啊！我想叫一次咧叫我媽咪買咧，一定要叫我做啲嘢㗎。我今日諗到個方法啊，就係咧想同阿媽玩一個遊戲，叫做英文串字遊戲。如果阿媽輸咗咧，一定叫佢買翻隻次卡華俾我啊！你又嗌我入嚟做乜嘢啊？想整蠱我啊？我想同你玩呢一個串字遊戲啊！我贏咗嘅話咧，你要買隻次卡華俾我啊！呢個咧有 iPad 咧就有好幾張圖，總共有5張圖。我見到嗰張圖咧，你要寫英文字串出嚟。哦，好啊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咁開始啦。OK，第一張係乜嘢？嗱，俾觀眾睇下先，係咪咁啊？係咪咁啊？唔係啊，我唔同你玩啊。點解唔同我玩啊？我唔啱咩？Seafood啊嘛。唔啱啊，有個專用名稱㗎。咁呢個係咪海鮮啊？係啊，但係有個名稱㗎，有另一個名㗎。嚇！我如果再錯咧，下次咧我就發脾氣嘅，就唔同你玩㗎啦。俾多次機會你啊！我而家俾多次機會你啊！你要認真啲去玩呢個遊戲啊 OK，我認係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咁開始啦！我寫錯啦，係咪師傅咧？我又啱喎。唔啱啊！你俾咗兩次機會，你都唔識玩嘅，我唔同你玩啊！好啊。Liam，我唔同你玩，最後做緊功課，唔好阻住我啊！吓？真係唔玩啊？係啊！我想同你玩喎，但我買咗次卡華俾你，你同唔同我玩先？好啊好啊！哇！次卡華一隻邊夠㗎？仲有隻大喎。好大啊！咁咧，其實咧仲有咧好多啊！哇！睇幾多手電話繩啊！我好開心啊！下次見啦，我哋咧就再拍呢個開箱片啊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